大家好啊，我係 wentin。喺你哋空閒嘅時候，你哋會有啲咩做呢？喺屋企瞓覺？你哋會唔會諗下做一啲好靚嘅工藝品？其實又好簡單嘅，每一個人都會識做嘅。你會唔會嘗試下？就好似呢個玫瑰花，我今日就做咗一個玫瑰花啦，非常之簡單嘅。你睇下靚唔靚？係咪好靚啊？只要你有紙張同埋鉸剪就可以做到啦，非常之簡單。好，我哋一齊去試下做啊！係咪好簡單呢？佢花幾靚，做多幾支送俾你個女朋友，做唔同顏色，包佢中意。跟住我會同大家介紹一啲好簡單嘅家居裝飾品嘅做法，大家一齊睇下。
呢條影片到呢度為止，希望大家訂閱我個頻道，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。再見。